早晨啊各位，今日係 picnic day，瞓到自然醒，食埋早餐就等阿 Dula 嘅朋友嚟接我哋。超開心啊！又可以識到2個新朋友啦。Shema 同 Hak 跟住就出發去買我哋嘅 picnic 物資啦。買完就前往我哋今日嘅目的地。呢個地方真係好正啊 ，so peaceful。原來土耳其人好中意喺週末同一家人去 picnic 燒烤㗎。係 Sivas 好出名嘅 meatball 啊！呢度仲有好多貓貓玩啊！喺 Sivas 真係感受到明星待遇啊！大家對我哋呢個外國人充滿熱情，成日會同我哋主動 say hi 同埋影相啊！2個小朋友勁開心咁樣問我哋合照啊！同埋呢一家人好熱情咁 share 佢哋嘅茶飲啊！喺土耳其嘅日子好幸福啊！大家都好友善，喺度睇埋個日落就翻去市區飲咖啡啦！勁好笑啊 Dula 喺度做人體上升，跟住 Michelle 想試，點知連樹枝都掂唔到。咖啡時間到 Cheers！ 喺呢間咖啡店，如果你嗌嗰杯咖啡唔好飲，原來你係可以換嗰杯新㗎。飲完咖啡就翻屋企休息啦。又有車喺度噗噗噗啦，Sivas真係日日都有 event，好精彩啊！晚安啦各位，聽日見。